哇！觀音開庫借庫就嚟開始啦，龍尾就喺呢個筲箕灣官立小學巴士道嗰度開始，一路向前，以為冇乜人添，因為而家呢個時候11點至到1點係吉時嚟嘅，所以好多人啊，警察都要維持秩序。哇！希望有幾百人喎，犀利！大家有冇去借庫啊？今日開庫啊！如果你唔等嘅話咧，聽日先啦，聽朝先啦，一路去啊！真係咁旺，可能呢個係吉時啊！呢個係吉時嚟嘅，11點至1點啊，一路去啊！大家不妨嚟，好多區都有嘅，不過呢個係筲箕灣東大街呢度嚟嘅，一路去到呢個天后古廟嗰度，觀音開庫，我諗要排起碼個幾兩個鐘頭啊！又大風又凍，聽朝都唔遲嘅。睇下，又有咖啡仔維持秩序，未正式開始，原來喺度白等，哇！呢度仲多人喺呢度，犀利啊！哦，哇！犀利啊！未正式開始啊，就開始㗎啦〜